即係開個 studio，好似將你自己嘅 priority 啊排到最低，好似解決咗 studio 嘅先，嗰啲好似 urgent 啲啊，唔解決就反而我仲會更加辛苦。自己人生有翻個主導權，依家好多已經有個既定嘅安全路線啦。我覺得哇，如果照行呢個劇本咧，就好冇癮㗎啦。即係同埋我個人咧，都係要自己去創造嘅嘢咧，先會有滿足感。喺幫人哋打工上可以有高嘅人工咧，我覺得因為嗰個功勞都唔係完全屬於我嘅。咁但係放喺自己嘅事業上面，咁無論成功與否都係歸於自己噶嘛。咁藉住依家呢個時刻，即係已經係最 free 噶啦，即係冇咩太大嘅負擔，可以去勇敢去創作、去試咧，就捉緊依家個時機。咁所以就決定咗要去開間 studio 啦，因為